地方咧，可以再慢慢去影相㗎。真係啊，難得仲要喺一個喺安全嘅情況之下，而喺事故嘅現場可以見到咁多嘅專隊啦。咁都要多謝佢哋咧勞苦功高嘅咁多位同事嘅努力，因為咧其實佢哋要考到唔同專隊嘅資歷啦，或者資格咧，其實都一啲都唔容易㗎。係啊係啊，其實我哋唔同嘅區域咧都會見到唔同專隊嘅同事咧，做一啲救援嘅示範嘅。大家喺呢個環節完咗之後咧，都方便可以隨便係遊覽我哋後面咧，睇下我哋專隊同事嘅示範㗎。咁啦，到最後啦，希望大家作熱烈嘅掌聲去歡送我哋咁多位救護同埋消防嘅同事。係啊，工程咗同埋控制咗同事。多謝晒咁多位同事，同埋希望大家見咁精彩嘅表演啦。咁我哋嘅表演，精彩嘅表演係源源不絕㗎。嚟緊落嚟，大家想睇咩表演先？救火啊！今朝咧，我哋就已經玩咗呢個咧1級火警嘅救火示範。咁咧，除咗1級火警之後咧，我啱啱見到咧好多着咗好整齊嘅制服、好靚、好高大嘅哥哥咧喺